老豆，喂，今晚食咩啊？應粉書要求嗱，上次粉書留言話叫我再發多個清湯牛腩啊，係啊係啊市場啱啱見到有咁靚嘅牛坑腩，買佢翻嚟繼續展示，大家分享啊！好嘅，簡簡單單，功夫易做落水，擠落去，凍水，凍水啫，我咪俾老伯先，你家老伯認真好食啦，炆牛腩咪絕配嘅。天生一對蘿蔔同牛腩咧。係啊，啲味啊，係。好揾多次佢啦。嗰邊嚟睇睇，搞掂未？得啦。唉，掂晒。你嗱，你又網友噶啦。啲志峰，好似豬網友咁啊！呢啲係咪牛網友咧？呢啲係淨識牛網友。牛網友。牛友叫網友。係啊。你市場買有賣嘅網友啊。哦，即係就咁單獨牛油有得賣㗎。有網友啊，好多嘢都要用啊網友。香嗰度嘅，你話煎扒啊、煎成呢嘅用牛油滷嘅失味。好。飛完水洗翻佢。係啊，洗晒佢。又另外一餐啦。係。放佢落去。哦，直接就落鑊㗎啦。係啊，攞直接落。哇，好簡單嘅呢啲，係人識做㗎啦。食物就係煮熟就食得，爭你煮嘅時間。又有啲道理喎。係啊，講嘅就係食，簡單到不得了。川芎白芷、香葉果皮。啲薑係練皮啊。哦，要練皮。係嗱，薑。攞個煲仔焯低佢先。好 ，OK。倒佢落去。將大家片過去。好。咁就壞腍啲嘅。哦，咁樣嘅。係啊，你咪走啊。洗佢落去先。半支到。有啲雷鬼根啊。雷鬼根。雷鬼根，雷鬼油紅棗啊。擠粒紅棗落去啦。嚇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哦，真係好簡單喎。咁一定慢火啊。好。嗱，幾個結子一陣就擠落去啊。其實有咩用呢？九子靚啲啫係嘛？明目啊！嗱，粉料。好香啊！就係個胡椒粒啊嗱。哦，白胡椒粒。係咁多噶。一茶仔。收埋佢火。中火慢慢嚟。剩低嘅交俾時間啦嚇。係。1個鐘。好，煲40分鐘。係啊。香到迷糊啊！呢嘢老伯幾靚，要你咩球球好似冰塊咁啊球球通透。你家到話唔使出水啊，俾咗生油嘅，咁老咁得嘅，老有蝦嘅，15分鐘。好嗱，整個飲料。好。呢個船都打拍佢得噶啦。對，用啲。好。廣東人嘅倔強，小米辣一定要有，但要啲暗。有啲唔食得辣嘅冇得辣啊。檸檬葉。全部香料混合埋一齊，有乜辦法咁香呢？蒜蓉沙薑，薑蓉，潤絲，一定要沖透啊！沖透先夠香嘅咧。係啊，冇沖透咯，你睇檔先，少少嘅味先，係咯，胡椒粉，我攞勻佢先。講下咧，咪一次有嘅皮啲嘅，燶晒係嘛？係啊。哦，擺落去，哇！打到一嘢，好。香晒，香晒啦！啲味嘅鮮好先，好，搞掂。滴多少酒？唔好啦啩？滴多。醉啦。唔醉嘅。唔醉。冇加熱過嘅喎。唔醉嘅。我一陣開車個。咩？滴都2滴咁多。如果冇好味啊嘛！你話唔怕嘅，如果叉車我啊嗱，攞翻個視頻出嚟，我老豆話唔怕嘅。冇事，對冇事啊！飲料真係燒酒落去真係。滴多豉油咁佢香好啊！香啲，唉真係。夠攬啊！夠晒啦！夠晒攬。乜都唔使啊，落幾多芡，係嗰啲葱花落去。嗱。得晒。呢度嚟個燉攞牙球球啊啦。夠晒冧啊啦。一彈下咧。靚啲咧嗱。哇，好香啊！香到。你睇，牛油帶住牛油。牛腩要識擺啊，筋能嘅先係靚噶嘛。彈下嘅。彈開你噶啦。係啊。真係彈嘅，真係彈開你噶啦。
咦啊！係啊，挑嚟我哋個。有一大攤嗱，啊，剩低個湯，呢部嘢就正嘢啦。你睇呢度嘅波真係身經百戰啊，波到黑色啊！哎呀，嗱，白灼牛腩啊，清湯牛腩，湯牛腩，哇，係啊，見到就要食啦，係咪啊？點形容啊？等我試一試，靈魂飲料啊，好緊要啊呢個，啊，嘢俾你食。啊，哇，今次仲正過上次喎，嗱，咁啊，香到，係咯，嚟嗱，兩牛油，又啱晒冧咗，啱啊！你呢個要四嚿嚼嘅嗱咧，好香啊，四嚿嚼佢，好香，堅嘢喺下邊嚟，攤凍啊！寶物沉歸底啊！整嚿蘿蔔先嚇，啊！哇！啲蘿蔔甜到嚇，乜咁甜嘅蘿蔔嚇？真係煲個鐘1個鐘啱啱，呢個冧餸度真係啱晒，再冧咁好食啦真係。你點樣煮熟仔都一樣好食，就係咁整，佢就啱時令、啱時候烹飪嘅時候溫度。煮嘅時候控制個火候啱就得啦。係啊，冧之中就爽，就係真係鹽落去啫噃。乜都冇。係啊，咁你淨冧到定死先咩好食啊？